但係唔知點解有種睇 TVB 交劇嘅感覺。原本兩個咧就水溝油啦，跟住變咗情侶之後咧，一邊家人接受，一邊又唔接受啦，跟住發生啲事，個家長發現自己仔女感受最重要啦，最後大和解啦，嗱爭個 BBQ 就搞掂啦，有火應該搞掂嘅。好啦，咁啊 TVB 劇集25集咁就搞掂咗。但系嘉浩文嘅台长啊，成上集途中咧，我哋只系计错数，冇得多3个钟头唔知做乜，所以我决定咧就去睇场电影去杀时间咁样，所以咧我就嚟呢个铜锣湾嘅总统戏院啦。总统戏院系一个单栋式嘅建筑啊，建筑本身就叫做总统戏院，所以我谂应该系戏院本身就系个营业者自己起出嚟噶啦。今次而家营运者咧就系新宝远线，咁就嗰个街坊戏院咧就靠收购独立戏院嚟去营运嘅嗰个品牌。咁我发现上次去呢个院线咧，亦系第2集嘅事啊。今集几多咧？差唔多50几集啦，54、55咁嘅样啦。而家先系第二次，所以我先嚟呢间啦，就唔系去间新开嘅影艺翡翠明珠啊。咁话说喺总统戏院呢个名啊，香港话喺中国咧，其实冇总统噶嘛，应该叫佢做特首戏院，或者叫做呢个主人啊主席戏院，先符合国情嘅。咁首先咧，铺面就系对街街铺啦。咁其实新宝现存3间戏院都系街铺嘅戏院。门面依然存有一个怀旧感啊，所以2010年嘅时候嘅装修一次啦。咁隔篱嘅门口冇开啦，闸门嘅嗰条柜咧挡住个英文招牌。咁或者睇翻 Google 街景都好啦。咁从来系冇见过呢条柜又攞走过一日嘅，即系见到佢个旧装修系老土过而家呢个。咁门面设计主要系白色嘅直条啦，墙身再加埋啲个面好有个旧黄色嘅灯箱啦，至少2017年之前都系咁黄色噶啦。咁地上面有个新宝嘅 logo 啊，咁左边售票处啦，有2个位俾你买飞。咁上面咧应该系场次表嚟嘅，原本不过冇着到啦。咁佢攞咩代替咧？就系隔篱售票处嘅嗰块板啦。冇错，系真系板嚟嘅。咁其实正确嚟讲唔系板，系纸一张 A3 纸。跟住喺隔篱就系升降机2部啦，跟住上层入场。啊系啊，仲有一部咧，唔知系售啊定系取票嘅机，反正佢冇着到。睇嚟呢间戏院咧财情冇钱啦。或者佢哋可能想悭啲钱啦，减少不必要嘅用电啦。相信佢系林超英嘅追随者，建议各位可以学下去，模仿下去。好，下面就系咁啦。咁门面讲完啦，咁上层就系入场口啦，后面就系小食部。哦，系啊，个摄像机都几慢下。我个小食部咧，有种廉价感。咁个就系体育馆嘅小食亭，定系咩学校小卖部咁样。跟住就入场啦，入之前去呢个厕所行下先，厕所出口嗰边啊，所以要经过戏院嘅。咁廁所方面睇得出比較殘舊咧，可能啱開場，所以都叫乾淨嘅。咁出翻去咧，總統戲院有2個中大型院，咁熒幕明顯上咧係細咗2個嘛，唔止左右冇放最大啦，而且一部分拉埋簾啦，絕對可以整更加大個 screen 啦。跟熒幕高度好似高咗啲啦，跟住下面有塊嘢，咁所以應該係縮細咗個 mon 嘅，真係。咁熒幕好似都有少少唔平整嘅，花花地咁樣，咁畫面就一般水平啦，至少比想象中嘅又殘下又朦啊咁樣好少少啦。咁聲音咧都麻麻地啦，冇嗰個環迴立體聲啦，座位反而有驚喜喎，唔係好窄啦，又舒服啦，個座墊又有少少遠啦，咁加埋我選座咧，好似揀咗全場最好嘅位置。而斜度咧依然係前面平啲啦，後面斜啲嘅，咁座位就卡一卡啦啦，唔會俾前面擋到啦。咁牆身咧竟然有設計喎，有啲 surprise。所以結論係冇期望就冇失望啦，因為我臨睇之前啊，有人同我講：喂，總統戲院垃圾場咯，你咁都睇，咁個期待值咧拉低咗啊嘛。咁所以入去咧就覺得啊，好似好啲咁嘅樣啦。咁所以場入面可以攞個中間值5分到，好似太高啊。我連埋出面唔討好嘅外觀，俾個總分應該4.2到啦。咁改善建議就係冇建議，唔通我哋拆咗戲院再起過咩？係咪先？因為執笠噶啦。咁至少有間非大型院線嘅戲院咧，租好過全部都係大財團啦，或者 MCL 英皇跟住百老匯咁樣。咁咧，所以就當寶石戲院咁睇得噶啦。咁講完戲院就到電影啦，元素大都會、迪士尼及比斯作品。網上睇嘅評價就好一般啦，同之前作品差唔多嘅劇情走向咁樣。咁原先唔打算去戲院睇嘅，諗住等 Disney Plus 上架咁樣睇咯。不過改咗知道啦，我啱啱都講噶啦，計錯數多3个钟头，加埋嗰日咧係36度，我冇理由喺度曬3个钟头㗎，係咪先？真係變電影個水人喺火人隔離咁噶啦，出曬汗啊！所以就係睇到電影當避暑啦。咁首先講翻個結論先，就唔係極差嘅，但係個劇情真係好熟口面咁樣啦。咁所以就建議等翻 Disney Plus 上架算啦。劇情又講元素城入邊個火人想接手屋企人個鋪頭，然之後中途遇到個水人嚟咗，然之後水火不容，俾咗就相戀，係探索自己嘅故事啊，心理上嘅探索啊，我諗咩啊？讲翻个故事先，个主题讲家庭啦，追寻自我啦，移民去新地方真系困难啦。
但系唔知点解有种睇 TVB 交剧嘅感觉。原本两个咧就水沟油啦，跟住变咗情侣之后咧，一边家人接受，一边又唔接受啦，跟住发生啲事，个家长发现自己仔女感受最重要啦，最后大和解啦，嗱争个 BBQ 就搞掂啦，有火应该搞掂。好啦，咁啊 TVB 剧集25集咁就搞掂咗啦。不过咧中间再加少迪士尼元素啦，加少比斯风格咁样样啫，所以就个人真系麻麻地好咯咁。咁至于作画方面都一般嘅，毕竟其他作品。点都有个人形喺度先，咁呢个咧就变咗做水同埋火，咁个好多人都知噶啦，画入边即系动漫又好啦，其实最难画嘅两样嘢就系水同埋火，咁所以咧佢虽然尽咗力噶啦，但系都唔系好好咁样咯，咁所以叫人就系作画一般嘅，不过都可以同佢讲句 nice try 啊，评分5.5啦，今集就到啦，咁再可以揿个赞啦，订阅同埋留言，下集再见啦，拜拜。主人戏院睇一套戏附送梁美芬男肉。